我係 Raymond 啦，我今年23歲，我係一個 digital creator。咁喺大概5-6年前啦，我仲係一個中學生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有一個 Instagram account。咁我嗰陣時都仲係 post 緊一啲生活照啊。慢慢留意咧，原來外國嘅 Instagrammers 咧係會去 post 一啲佢哋自己影嘅相。New York 嘅 Instagrammer 叫 Coston 嘅，令到我想去影相嘅。咁因為佢嘅相咧都係穿梭喺 New York 就影一啲嘅建築啦、橋啊、一啲嘅車啊咁樣啦。其實佢都係只不過係用一啲好簡單嘅器材，好似 iPhone 啊咁樣就可以影到一啲好靚嘅相。佢嗰陣時係一個16-17歲嘅一個男仔啦，咁我就喺度諗，我嗰陣時都係17-18歲，咁我點解唔可以做到好似佢咁咧？咁攝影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啦，因為你去影相嘅時候，你會喺市區裏邊不斷行走啊，會遇到好多唔同嘅突發嘢啊，或者一啲城市裏邊嘅建築啊咁樣，你都可以去涉獵得到啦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其實就可以學到點樣去深究一啲構圖啊，訓練你點樣睇嘢啦。咁如果你同朋友出去影相啊，咁你可能又會同佢討論下啊，原來呢個位好啲喎，即係可能你唔同角度咧又會有唔同 composition 啊咁樣，咁你就會可以有好多變化咯。我嘅藝術創作咧嘅主題比較圍繞一啲 cinematic 啦、moody 啲嘅元素嘅。我平時咧就中意去港島區啦、深水埗區啦、油麻地呢啲地方度影相嘅。咁因為呢啲地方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啦，例如深水埗區咧有可能係一啲舊嘅建築啊咁樣啦，有好多唔同嘅人啊，發生緊唔同嘅事咁樣。我通常咧就會喺大概4-5點嘅時候咧就出發，咁因為陽光啊亦都冇咁 sharp 啦，冇咁光啦嘅時候咧就影出嚟啲嘢就會 soft 啲，好睇啲。我會比較咧中意自己去即係探索唔同嘅地方啊，可能一啲後巷啊、秘位啦，我哋嘅俗稱，咁可以影一啲嘢咧係與別不同。咁我最近咧其實就發現到一個位，就係我搭車經過嘅喺葵涌貨櫃碼頭嗰度嘅。咁佢經過某個位咧，佢有一個好多橋嘅地方，咁我就睇下可唔可以行到去嗰個橋底度影相。end up 我係行到過去嘅，然後係嗰個橋咧係好似有少少中環交錯咁樣，咁我就覺得嗰個位都幾靚幾特別。咁我嘅靈感來源咧，其實主要嚟自一啲科幻片，譬如 Blade Runner 咁樣啦，咁好 cyberpunk， 好未來感嘅有一種。科幻嘢咧係令到好着，即係我都會想喺香港可唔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咧？霓虹燈啦，其實你都見到逐漸都拆晒咁滯㗎啦。咁呢一樣嘢我都想即係有少少保留啦，都想記錄低啦。咁仲有一啲可能紅的啊、紅 van 啊呢一啲，其實都好香港元素嘅。即係我自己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嚟㗎嘛。咁你會見到好多嘢逐漸都冇晒嘅話，咁你咪會即係覺得好可惜㗎嘛。所以我會好着重香港嘅所有嘅文化、建築啊、唔同嘅人同事啊。試過真係可以喺一個景點度逗留1-2個鐘，就喺度等一個人出現，就去做個構圖咁樣咯。停低，等一個好嘅構圖，影相